各位包租公包租婆，伸出你哋嘅右手大拇指，係咪黑晒呢？今年我哋廣東增城嘅荔枝真係大豐收啊！喺我翻屋企嘅途中，真係每家花園有荔枝樹嘅都掛滿咗果。我阿媽花園呢一棵都大豐收。我自己屋企嘅果園就唔使講啦，肯定係掛滿咗果嘅。今年奢侈啦，真係仙進鳳都食到掉啊！你睇下屋企種嘅仙進鳳幾靚，粒粒都又紅又大粒嘅。荔枝呢，每年都係得嗰2個零月嘅啫，錯過咗呢，就要等下一年噶啦。如果你想留住荔枝嘅味道呢，今日個方法可能啱你喎。今日我就係打算將呢一兜仙進鳳全部剝晒嚟整荔枝酸奶凍。廣東佬食法啊，一定係由個頭開始嘅，睇下有冇蟲蛀頭。嗱，我個人呢就好衰嘅，真係好鬼中意食凍嘢啊！我阿媽鬧死我嘅，話成日食咁多凍嘢。喂，大佬咁鬼熱啊，邊個忍得住啊？我哋先揾一支珍珠奶茶嘅吸管，喺上面嗰個篤個窿，將嗰個核暴露出嚟，跟住再攞支筷子分離核同埋果肉嘅黏黏，跟住一鬥呢就出嚟噶啦。如果你嘅荔枝好似我呢啲咁細核呢，攞支珍珠奶茶管篤入去一撬呢就出嚟噶啦。剝好晒荔枝嘅核呢，我哋就準備你想要嘅水果。我呢度就準備咗芒果同埋藍莓，仲有一盒稍微結一啲嘅酸奶。將啲酸奶灌落去荔枝度，再將啲水果組裝上去，吸翻個蓋，跟住擺喺冷凍嗰度至少5個鐘。雪硬咗嘅荔枝一啖咬落去又沙又甜，酸奶嘅酸啱好中和咗荔枝嘅甜，保證你食咗唔會後悔。快啲去試下！過關節啦！